Are you ready? 3, 2, 1. 咁我哋嚟到旺中素食咯，白元素雞記。又嚟啦，終於。咁啱啱就兜咗個商場一次啦，咁發覺咧新開嘅鋪頭其實集中喺2樓嘅。冇錯。嚟食下先。聞落咧有好大陣焦焦地嘅味啊！你聞唔聞到？哦，好香魷魚味。試下先。點解咁多嘢嘅？又有沙律睇嚟。芝士都幾靚嘅喎，即係有喺度嘅。O K。唔知會唔會好熱咧？我嗰粒咧表面冇貼住任何芝士味，但係佢都入味嘅喎。魷魚有醃過㗎。好入味喎，好濃喎。係香香地，唔會太鹹。好味喎。我覺得有啲鹹。係咩？我諗嗰粒係一支醬啊嘛。係喎。芝士味濃好多，鹹好多喎。好味喎。咁咪我都覺得，25蚊就好正得實啊，因為真係好濃。如果買咗雞蛋仔嘅話咧，就可以每杯嘢減4蚊。減4蚊咁少啊？都 OK 嘅，10蚊啦咁就。好。肉鬆蝦乾，不過有辣同辣，辣同勁辣，我哋就會揀佢咧。好啦，聞落好香喎，超羅宋湯喎，真係點解咁得意嘅？勁搞笑。摸落去好脆啊，望落去都好靚啊，全部都新鮮整㗎。我想象中好味喎，雖然佢羅宋湯咧味就唔係十分濃，唔係好羅宋湯，佢有少少雞蛋仔嗰種甜味。只係咧，平時譬如話咩番茄大糕仔，係啊，似番茄餅乾條，係喎，番茄百力滋就係咁嘅味啊！洋冇餡，原來佢有㗎，嗰啲蔬菜喺裏邊㗎。係咯，好搞笑！啱啱我食嗰粒西芹，好濃味咯，我即刻覺得係羅宋湯咯，勁搞笑咯！點解會咁得意嘅？有餡喎！好認真啊！牛肉粒都俾我遇到啊！係今日係你嘅 lucky day 喎。係啊，日本啊！有餸嗰啲好值啲啊！我想每粒都有餸啊！好正啊！有餸嗰啲。手信你個機啊？咁唔使嚟個啦。手卷馬車。OK。又係啲自助吧，可以擠睇豉油啊嗰啲。手卷用呢個好方便啊。OK 嘅。我哋呢度就有吉利蝦卷18蚊，係。手指12蚊。雖然咧我哋嘅即係呢啲手卷鋪啊，但係我哋費事食手卷食到咁易上咧，都係食呢個好啲。好似幾香，我聞到好香沙律味啊。使唔使點豉油？肉絲我哋就咁試下先。哇，好熱辣辣喎！哇，好驚辣親我喎！好多煙喎，幾靚喎！麻麻地喎。佢加咗啲咩落去咧？沙律醬，有啲辣辣地㗎，你食唔食到？食唔到啊！我俾少少你試下上。都幾熱辣嘅。搞笑嘅，塞啲飯落去嘅。係咯，明明係玉子啫嘛，有冇話玉子壽司？我唔知喎，但係佢上面係沙律醬，之後再加啲汁落去嘅，但係沙律醬太酸啦。我覺得幾好味，雖然有少少辣辣地，但係佢啲有蛋味咯。係咯，有蛋味，幾香嘅，係半熟嘅喎。冇錯嘅，就係咁專業嘅。跌到周圍去啦！係咯，一啲都唔專業嘅。改得好快嘅。啊！呢個咩？打起啊！呢個冇沙律醬味嘅，亦都冇蝦味嘅。因為啲蝦太細啦。不過就好新鮮好熱咯，就冇油味咯。我以為係乳酪杯嚟嘅添。我都以為係乳酪，不過佢其實都係嘢飲嚟。原來係飲嘅喎，佢 ban 勻曬咯。啱啱勁搞笑咯，佢倒太多啦，跟住叫我飲啖。係叫我飲啖，跟住之後先冚個蓋，勁搞笑啊！真係多咗啖。係喎，我覺得好重香蕉味啊！超香蕉，啲生果味全部都好出，我覺得有蘋果啦，芒果食唔出喎。
啊，係喎，有芒果顏色啊，補翻俾你， Thank you， 打香蕉都係呢個顏色㗎啦。好似白啲咁湯。咁乳酪咧？但好飲。味道係好好飲嘅，好生果，完全冇加糖。同埋係咯，睇到佢落嘅係全部都水果嚟㗎咯。但係唔係乳酪，唔緊要啦。係咯，好飲。